好，咁我哋而家喺個主畫面啦，咁我哋拉翻落去，咁見到有個叫 preference 嘅，咁我哋入個 preference 裏面，咁嗰個 GPS 喺邊度開咧？咁其實佢哋會喺一個叫做 region 裏邊嘅，咁有一個咧，就已經第一個就已經叫做 GPS 啦。咁我哋揀咗 GPS，咁我哋 on，咁其實已經 OK 嘅啦。咁之後我哋拍嗰啲片咧，咁就會有嗰個 GPS 喺度。